行到一半。呢度係湖北恩施輪輪公啊，溶洞啊。嚟小心啲。你向上行咗呢度，好大喎！呢個溶洞啊，大到啊，要行2個鐘先行晒㗎喎。做安全人哋係嘛？再2金咯。得呢個得，唔使。有夜拍咁咪幾好，唔使打燈添啊！一流，用我部機好過，最多微粒粗啲。好 ，Hello，我而家到咗喺呢個位置，好多星星，睇繁星，唔該，下一位過嚟，你過嚟啦。